當大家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呢個城市嘅氣候已經好適合大家去快閃一轉。呢度就係西歐唔可以錯過嘅城市——葡萄牙首都里斯本。里斯本嘅交通非常方便，一出機場喺售票機就可以買到一張可以增值嘅黃色卡，用呢張卡就可以買到唔同嘅入票。有關單程票、入票等嘅詳情，可以參考下呢一個表。出到市中心第一件事就係揾嘢食啦。咁呢一間係以豬扒包而聞名嘅小店嚟嘅。咁好似啲小食鋪咁樣啦，有一個窗口咧俾你嗌嘢食。咁啲豬扒咧係用一個大鍋汁煮咁樣嘅。咁但係啲肉質咧就偏鹹啦，要加啲芥末醬啊或者辣汁咧先會有少少味嘅。咁並唔係澳門豬扒包嘅質感咁樣，所以咧大家唔好抱有太大嘅期望。葡萄牙嘅原始豬扒包可能就係呢一種味道。食完少少嘢啦，咁就去市中心散下步咯。咁呢一座咧係著名嘅聖朱士塔升降機，由下面坐呢座升降機咧就可以直達上面嘅觀景台。咁但係要6.1歐咧就真係好貴。咁觀景台咧係免費嘅。咁喺後面咧可以行一段小斜路啦，咁都可以上到去呢個觀景台嘅。後生嘅就行多幾步啦。咁都係行大約10分鐘左右嘅啫。咁喺觀景台咧就可以飽覽里斯本嘅城景。前面嗰個山咧就係曾經係皇家居所嘅聖若熱城堡。咁向右邊望咧就可以見到里斯本嘅泰加士河。行完咧都夠鐘食晏㗎啦，咁我哋咧就揾咗呢一間拉麵好食啦。呢間鋪頭叫做 Asuka， 由一位日本人開嘅。入到去嘅第一印象咧就係個店鋪好簡潔整齊。我哋叫咗一份自家製煎餃啦，入邊咧係豬肉餡嚟嘅。另外都叫咗2碗拉麵，第一碗咧係味噌叉燒拉麵，湯底係以雞白湯加自家製味噌而成嘅，味道濃郁但係唔油膩。呢度嘅拉麵咧係比較粗身，食落咧係爽口彈牙嘅，同個湯底亦都好夾。第二碗係豚骨叉燒拉麵，咁湯底咧就比較淡啲，但係就唔似大部分喺出邊食到好濃嗰種嘅豬骨湯，濃到咧好似開味精粉煮出嚟嗰種嘅感覺。另外要讚嘅咧就係啲叉燒係薄切，但係好腍，用筷子咧都拉到絲嘅。喺歐洲揾到一間係日本人開嘅拉麵鋪，應該係一件幾難得嘅事。食完拉麵之後咧，我哋就去碼頭坐船過對面岸嘅 Almada 啦。我哋呢一日咧係買咗地鐵加渡輪嘅入票嘅，去到碼頭閘口拍張黃色卡咧就入到閘噶啦。Almada 有咩咁特別咧？就係鏡頭左上角嗰座耶穌像啦。咁落到船之後咧，仲要坐呢一個3001號巴士上去呢個耶穌像嘅。咁入我哋嘅入票咧就唔包呢一程巴士嘅，你上到車同司機講聲要單程票咧都 OK 嘅。咁巴士上面咧只係收現金嘅啫。由碼頭坐巴士去到耶穌像大約需要20分鐘。咁沿途咧都會經過唔同嘅民居。好，咁我哋終於到達啦。咁上去呢個耶穌像個塔上面咧係需要收費嘅。咁但係去前面呢一個觀景台咧係免費嘅。喺呢度你可以飽覽4月25日大橋同埋里斯本市中心嘅全景。嚟到第2日，我哋就買咗張可以坐到火車嘅入票。咁主要咧係去一個你嚟到里斯本唔可以錯過嘅地方。呢度係 Belém。元祖嘅葡撻就係喺呢度出產㗎啦。咁而家咧係平日朝早嘅11點幾啦，咁啊唔算多人排隊嘅。咁等咗大約5分鐘咧就已經入到座㗎啦。雖然呢度仲有賣其他餅啦，咁但係我哋今次嘅重點咧依然都係葡撻，直接叫換啦。而家摸落去仲係熱嘅，哇！哇，
喺度都要食到熱嘅葡撻，好酥脆啊！佢呢個愛情。我覺得成個葡撻咧係由底去到面咧，佢都係好 firm 嘅。咁所以咧，佢上面嗰層嘅嗰個焦糖位咧，其實係唔會張住我嘴啦，同埋佢蛋漿都係比較鬆軟啦，同埋都幾結身㗎，我覺得。我覺得好好食，我覺得佢係得到香港人最高嘅甜品評價，就係唔係好甜啊，幾好幾好。喺其他葡撻店真係唔會見到咁多葡撻同時出爐，出完爐咧就即刻攞去賣㗎啦。呢度嘅葡撻就係咁新鮮。如果冇時間坐低食嘅話呢，出邊仲有另外一條隊嘅，俾你去櫃台買外賣拎走。據聞19世紀初呢一座嘅修道院嘅修士咧同埋修女咧就研發咗葡撻，咁當時只係佢哋嘅私房甜品嚟嘅啫。隨住個秘方流出啦，大家先會食到手上咁好食嘅葡撻。有時間嘅話可以買張飛入場睇下，入邊都幾大㗎。然後我哋就返市區睇里斯本最具標誌嘅景點黃白色車廂嘅比卡斜坡纜車，咁就咁坐呢，來回就係4.2歐嘅。如果你已經買咗24小時嘅交通卡呢，咁你可以直接上車㗎喇，唔需要額外再買飛。咁睇完纜車之後呢，係時候食個晏啦。咁我哋嚟到呢一間 Ramiro， 係一間主打食海鮮嘅餐廳。咁我哋第一樣呢，就叫咗啲鬼爪螺啦，因為佢係難捕捉，產量係比較少嘅。咁一扭開佢嘅關節位呢，就開到嚟食噶啦，入邊好鮮甜，勁 juicy。咁每一嚿嘅鬼爪螺呢，都係細細隻咁樣啦，咁一口就食得晒噶啦。大家嚟到葡萄牙一定要試下。仲有叫咗呢一款燒腐蝦，負責我哋嗰台嘅侍應好有心啊，咁示範咗一次咧點樣起呢個蝦肉啦。腐蝦雖然好大隻，咁但係佢啲蝦肉咧一啲都唔韌嘅。咁碟上面咧仲有啲牛油汁可以俾你點咁樣，只能夠講呢一間 Ramiro 係你去里斯本絕對唔可以錯過嘅餐廳之一。食完晏之後呢，我哋就行咗上恩寵觀景台。咁呢度係其中一個喺里斯本免費又睇到大部分城景嘅觀景台嚟嘅。行大約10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呢一個太陽門觀景台。咁呢度咧係對住泰加士河嘅，有住一個唔同嘅景色。咁所以28號電車咧都可以由呢個市中心上到去呢一度嘅。咁沿路行翻落去啦，都會見到唔同嘅電車經過呢一帶嘅舊建築同埋教堂。我哋覺得呢個都係里斯本其中一個標誌性嘅景色。落到嚟呢，就會經過呢一間已經有95年歷史嘅罐頭鋪。罐頭嘅種類當然係多到數唔晒啦。咁但係咧呢度呢，仲有個特色嘅，就係店員依然會用繩去包裝啲罐頭，有特色得嚟又方便你拎走。賣完罐頭啦，都係時候咧食晚餐啦。咁喺呢一度咧，先介紹一個餐廳嘅訂台網站 The Fork。嚟真呢個唔係廣告嚟嘅。咁呢個網咧，除咗可以俾你訂台之外啦，其實好多嘅餐廳都會提供訂台嘅折扣優惠嘅。咁通常咧都係散叫咧就會有折扣噶啦。咁而呢一晚嘅餐廳 Solar 31咧，我哋就係經呢一個網去訂台嘅。咁大部分嘅日子咧都係做緊7折優惠。呢間餐廳咧就主打各種以海鮮為主嘅葡國菜，咁通常都係啲熟食啦。咁我哋咧就叫咗一份聖子，個湯飲落咧好清新，以檸檬汁、橄欖油、香茅等等嘅調味料調製而成嘅。咁個湯咧就可以帶出聖子嘅原味啦，每一隻咧都係幾肥美多肉嘅，用嚟開胃一流啊！然後咧就叫一份燒八爪魚啦。
呢個呢係嚟到葡萄牙一定要試嘅一個菜式嚟嘅。八爪魚好大嚿，咁但係呢切落呢就感覺到佢係煮得好腍嘅，一啲都唔硬。最後呢就係海鮮燉飯啦，呢個飯呢係2人份量嘅 ，share 嚟食會比較好啲。海鮮呢好足料，最中間呢會有一塊黃花魚柳，仲有青口、聖子、蠔等等嘅配料，配埋以番茄為主嘅汁燉飯。食完呢個呢，我哋真係好滿足啦，埋單大約60歐。咁呢餐係我哋覺得喺里斯本最好食嘅一餐，而且性價比都好高。嚟到最後一日先嚟落雨，咁但係冇辦法啦，唯有放鬆少少啦。我哋去咗行 LX Factory 嘅市集，大約喺180年前呢，呢度呢仲係一個紡織布料嘅廠房嚟嘅。20世紀末呢，咁生產業開始沒落，廠區呢已經逐漸廢棄㗎啦。去到2008年呢，先轉型成為而家嘅文創園區。咁呢度呢，每個禮拜日呢，其實都有套跳蚤市場嘅，咁但係咧今日落雨呢，跳蚤市場係直頭冇開嘅。咁呢度呢，有一間叫做 Beer Factory 嘅餐廳，可以嚟呢度食個晏，飲杯酒放鬆下。對葡撻念念不忘嘅朋友呢，可以去呢一間 Benamor。咁有一個葡撻味嘅系列嘅 hand cream 番梘都有嘅，記得買翻嚟做手信。另外咧都有賣唔同手工藝品嘅鋪頭嘅，咁例如有唔同圖案嘅碗碟啊，同埋各類型嘅罐頭。之後我哋就嚟到 Time Out Market， 呢度係一個大型嘅 food court 啦，係一個喺里斯本想放鬆休息一下嘅好地方嚟嘅。Mantangaria 葡撻呢一度咧都有分店嘅。咁但係今次我哋食落咧就真係冇咁新鮮啦，咁啊唔多作介紹啦。春夏天行到攰，想食翻杯 gelato 咧，其實呢度都有嘅，仲有好多味俾你揀。想偷下飲翻杯啤酒，呢度有 Superboc Beer Experience。仲有一個私心推介嘅可樂餅鋪頭啦，咁佢大約有11隻味俾你揀嘅，咁我哋就揀咗三文魚味啦，同埋原味馬介休味嘅，當係品嚐一下里斯本小食，加埋杯啤酒係幾爽㗎。去完呢一轉里斯本咧，難免會同另外一個葡萄牙城市波圖作比較嘅。呢兩個城市有唔同嘅特色同埋飲食文化。去波圖睇嘅景點，例如有瓷磚瓦外牆嘅建築，咁喺里斯本咧係真係比較少見啲嘅。葡式三文治咧，亦都係起源於波圖啦。另外，波圖同埋杜魯河一帶咧，都係有好多波特走走教同埋唔同嘅葡萄園嘅。而里斯本，我覺得係一個好老少咸嘅一個城市嚟嘅。呢度嘅海鮮料理好多選擇，味道一流，價錢亦都合理嘅。而葡撻都係起源於里斯本嘅 Belém。喺波圖見到嘅葡撻店咧，幾乎都係里斯本嘅過江龍鋪頭嚟嘅。呢一度一樣有好多嘅斜路，造就咗好多同電車、纜車嘅獨特性嘅，都係呢座城市嘅獨特之處。兩個城市咧嘅特點各有千秋啦。咁中意酒窖同埋建築嘅朋友咧，波圖可能會比較適合你啲啦。中意食海鮮、去旅行放鬆啲嘅朋友呢，我就覺得里斯本可能啱你多啲啦。你又會點揀呢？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多謝你嘅收睇，咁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